今日嚟講講呢部我身後呢部本田布威啦，香港講嘅 Stepwagon 啦。呢部車咧就係因為慢速嘅時候咧加唔起油鎖速，咁車主通過溝通咧就直接響香港開到過嚟中山，為我哋保德汽車維修咧幫佢進行個檢查檢修嘅。咁經我哋師傅嘅檢查咧，就係因為油箱我哋已經抬咗落嚟啦。入邊嘅油咧加咗之後咧有雜質，就加唔起油啦。咁啊，另外一個通過我哋檢查啦，嗰個漏油啦，係嗰個曲軸嘅後油氈啦，同埋波箱嘅前油氈咧都進行個更換啦，係因為佢哋硬咗之後咧供唔住啲油，導致嘅漏油出嚟。呢兩個零件就平，但係咧人工係非常之多嘅，成個前條抬咗落嚟，同埋波箱分開佢先係換得到呢兩個零件嘅，同埋太尺啦，太尺都鬆啦，驗車嘅時候覺得佢有啲鬆咧，咁而家一次嘅就換晒噶啦。接落嚟睇下我哋同佢清咗油箱之後試車嘅一個效果。嗱，睇下啦，就係咁大工程啦，成班彪形大漢抬上去先搞得掂。而家部車就搞掂晒啦，裝好晒啲嘢之後咧，我哋都要有個重要嘅環節，就係路試嘅檢查下部車是否正常，同埋是否所有嘅數據都匹配好。而家就開始啦。之前咧30-40嘅時候就會鎖速嘅，咁而家咧要幾多就有幾多啦。非常之絲滑，波箱好平順，油門咧好輕，開起身好爽啊！部車就路試完翻嚟啦，一切都正常，用一個字嚟形容就係爽。我哋保德汽車維修廠咧響中山咧已經紮根咗28年嘅，有豐富嘅維修案例。如果你部愛車都有維修整備嘅計劃，可以過嚟中山保德揾我哋為你排憂解難。你剛需要，我正專業。記得關注我哋中山保德哦。